好，下一位林筱魯議員。多謝主席。我都係想講翻數據呢個問題。咁其實就喺唔同會議呢，我個關注點都唔係淨係長者或者照顧者嘅數據，而係整體嘅數據。咁我其實聽過專員或者係局方咧，處長咧都講過好多次，我都知道你哋真係朝住嗰個方向做。但係我整體咁耐嗰個得到嘅信息又好，感覺又好呢，你哋朝住個方向就係一步一腳印也好，摸住石頭也過河也好，嗱，呢個係我嘅感覺。但係咧，我聽唔到一個具體嘅策略，一個框架，究竟點樣去建立一個有系統嘅數據庫？通過關愛隊也好，或者通過其他社福機構也好，根據呢個框架、呢個策略，就係點樣借助佢哋嘅能力或者係網絡，將你哋期望佢哋可以幫政府完善嗰個數據體系，逐步做好佢。調翻轉頭，政府究竟有冇一個完整嘅框架去裝載吸納成熟一樣去推一樣咁去做？有邊啲嗱？我絕對明白個私隱條例下面嘅好多嘅挑戰，咁嗰啲有邊啲相關嘅數據係有咁嘅困難，咪下一步做咯。但係有好多其實我唔想重複我啲同事講嘅嘢，有好多其實冇咁嘅挑戰噶嘛。幾時係已經可以到位做得到，亦都可以俾到相關嘅機構或者關愛隊去強化佢哋嘅服務咧。嗱，呢個互動呢個信息咧，今日傾咗咁多次，我聽唔到，而我好期望，我亦都覺得其實政府可以做得到喎。嗱，我想用一個例子，10幾年前我去幫政府去推動喺學校純粹垃圾分類啫咁。啲學生啲先生好努力喎，做晒，然後跟住望一望，咦，攞住個3色桶一嘢就倒翻落去同一架垃圾車度。嗱，我唔想俾到我哋關愛隊嘅朋友，佢哋義工嚟嘅，佢哋好努力幫緊成個社會去做呢樣嘢。然後，咦，原來政府我問你攞啲資料，你冇喎，甚至係一啲佢哋話轉介嘅時候，即係頭先都有同事講過，其實係冇 KPI 嘅。嗱，我又明白話頭先你專員講未必好公平係嘛？每個個案可能唔同，但如果我哋睇翻喺內地1、2、3、4、5，你打個電話，邊個單位或者邊個部門嗰個回應時間、處理嘅時間長與短，佢有個大數據分析噶嘛，都幫到你哋處方又好、局方又好去跟進噶嘛，同無論係醫療也好或者其他部分也好。嗱，呢啲數據庫嘅連通係一個好重要嘅基礎，所以我係有咁嘅期望，你哋有個策略、有個框架。嗱，呢個期望咧，主席，我其實希望咧可以通過呢個委員會咧，就要求處方又好、局方又好咧，能夠列出佢哋究竟有冇咁嘅策略，有冇個計劃，就唔好即係次散打咁上嚟咧，就逐個問題答。因為我都即係聽咗好多個咧，有少少好坦率講，我都有少少不耐煩嚇。如果咁樣次啄我同一個問題咧，其實冇乜意思嘅。多謝主席。好，專員。多謝主席，多謝林議員嘅提問。或者我簡單講少少咧，嗰個大個方向係會點樣做法？嗰個照顧者嗰個資料庫，其實我哋構思緊嗰個照顧者資料庫咧，其實咧就係想將唔同嘅照顧者同埋被照顧者嗰個佢哋嗰個關聯咧，就擺咗喺個資料庫嗰度。咁希望係做啲咩嘢咧？就係由唔同嘅地方去搜集到呢啲咁樣嘅照顧者同埋被照顧者嘅嗰個關係出嚟。咁例如頭先李尚義有提過啦，我哋一啲照顧者嘅津貼嘅嗰個 database 係其中一個 source 咯。房署佢哋可能會有某啲嘅一啲嘅資料可能會幫得到我哋啦。關愛隊佢哋上門探訪嘅時候，佢哋可能會揾到一啲照顧者同照顧者同被照顧者之間嘅啲關聯，例如佢揾到一啲雙老啦，或者一啲以老護老或者以老護殘嘅啲個案，咁我哋就揾得到呢個又係因為我哋要擺落去一啲東西。咁我哋希望嗰個做法就會係一個 incremental 嘅做法，就係我哋做得到幾多，我哋做幾多落去先。咁但係當然個過程入邊咧，其實有好多係可能係涉及到嗰個私隱嗰個問題，例如房署佢嗰啲資料本身頭先都講過，佢唔係咁樣用嘅。
咁我哋要處理到呢啲嘅問題啦。咁當我哋建立到呢個咁嘅資料庫嘅時候，我哋就變咗我哋就可以睇到佢哋唔同嘅呢啲嘅照顧者同照顧者同被照顧者，佢哋接受緊一啲點樣嘅服務啦。或者佢哋會唔會係冇接受緊呢啲服務啦？尤其是如果冇接受緊啲服務嘅，我哋可能需要主動地去介紹俾佢哋，我哋有啲咩服務可能係會啱佢哋嘅情況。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即係粗略一個比較高嘅 high level 嘅一個構思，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咁但係核心個問題就係我哋有幾個關鍵位，我哋要先處理得到，咁我哋先至可以即係比較落實、確實啲去講到大家究竟我哋可以最終可以做到啲咩嘢，同埋幾時可以做得到呢件事。